嗱，今日咧講下陰陽啦，咁樣。咁玄學上面咧，道教裏面成日都講陰陽，咁係乜嘢嚟嘅咧？咁如果我哋喺 3D 嘅世界咧，所有嘢咧都係二分嘅，即係一分為二啊。咁咧就首先係萬物之始咧就係太極啦嚇，即係元氣啦。開頭嘅時候係混沌嘅，咁後來咧就一分為二啦嚇，一邊係陰，一邊係陽啦咁樣。咁啊陰陽咧一同埋零咧，即係你當一同埋零啦嚇，陰陽。咁兩個 bit 啦，兩個 bit 就有四個組合。嗱，咩四個組合咧？就係零零啦、01啦、10啦同埋11嘅。咁咧其實就係好似一啲即係其實陰陽咧就好似 bit 咁啦嚇，即係數據咁樣，將佢咧化成四個組合。咁咧就係嗰個陰陽個基礎就係一分為二，二咧就變咗四咁樣，咁啊就係嗰四個組合。咁所以咧，你陰陽嘅時候咧，咁就代表乜嘢咧？咁所有嘢咧都於是咧有陰同埋陽嘅特性嘅。即係如果以呢個數據當數據咁睇咧，即係分開做陰同陽嘅數據，因為夾埋就係零噶嘛，冇嘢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嗱，積極啊、光明啊、熱啊、向上呢啲咧就係剛強啊，呢啲咪陽咯。而陰咧就係消極啦、陰暗啦、寒冷向下，係內部或者美麗啦嚇。咁好啦，咁所以兩樣嘢咧係要一拼而合嘅，即係你又唔可以全部陰，又唔可以陽咁樣。咁當你去到極致嘅時候咧，就會翻轉頭啦。即係譬如11咁樣咧，兩個 bit 係11咧，就下一個咧就變咗00。咁所以太陰太陽咧就即係去到極致啊！太極圖就係咁樣，即係話咧，當你咧係極陰嘅時候咧，去到00嘅時候咧，就會跳咗去開始01，就重新開始過咁01，然後10，然後就又再重複咁樣咯，即係一陰一陽咁。所以你發覺咧，所有事物咧都係一對嘅，天就有地。日就有月夜，有朝早就有夜晚咁樣，火水啦嚇，咁男動女靜啦咁樣。咁裏邊又代表咩咧？其實係個韻律嘅平衡嚟嘅，即係話咧，當你一樣嘢去到極致咧，要翻轉頭，翻轉頭咧就然後咧又再即係由高去到低，低咧又去翻高咁樣循環咯。其實基本上咧係講一個宇宙平衡嘅轉化。當你呢一樣嘢去到極致嘅時候咧，就會發現咧相反嘅嘢就會出現，然後咧就倒翻轉咧將個平衡翻去。咁呢個咧就所謂天道啦。天道咧就係咧若果係太多咧，佢就將你咧就拉翻落嚟，然後補翻不足嘅人。咁咧但係咧佢所以咧突然間有啲天災啊橫禍咧，其實係就係將大部分嘅財富咧係轉化翻落去。消滅咗，然後就去咗第二度。咁或者有啲極致嘅情況咧，就推翻咗個政權，就係類似咁嘅嘢啦。咁但係咧，通常咧都唔會係隨便發生，通常都係啲好極端嘅環境先會將佢咧拉翻平均成件事嘅。咁呢個就係天道啦。咁人道咧就啱相反嘅，就越多者就越多嘅，即係如果你越攞得多嘢咧，咁你之後咧會更加多。因為咧你做咗個系統啊嘛，呢個就另一樣嘢嚟嘅，呢個係同財富有關嘅，我今日就唔講嗰啲啦嚇。咁基本上咧陰陽就係咁咯。好啦，如果 3D 嘅時候咧就有陰陽嘅，咁但係喺 4D 嘅時候咧就完全唔同咁嘅嘢，即係睇下你嗰個二元世界咧就實有對立嘅。咁究竟邊樣好咧？好同壞係邊樣咧？其實唔係啊，冇分好壞嘅。陰陽係冇分好壞，咁陽有陽嘅特性，陰有陰嘅特性，咁就最好係咩咧？兩者兼備，兩者兼備。咁所以有好多人咧就成日諗埋一邊咧，就唔能夠轉化。其實最好嘅狀態咧就係可以轉化，係混沌啊。所以點解成日話咧要打坐咧？其實就係將你嗰個諗法去翻混沌嘅狀態，去翻中間嘅狀態，然後咧你能夠轉化成任何嘅物質。咁點解會
你轉化唔到咧，就因為你成日有啲固有嘅諗法，固有嘅諗法咧令你咧睇唔到其他嘅可能性。咁所以真係要令你放鬆放開嘅話咧，係好難，因為你自己嘅偏見好強烈啊，你唔能夠咧將其他嘅嘢塞入去啊。咁於是咧就睇到一半。所以你話玄學啊，你話呢啲所謂陰謀論啊，其他係咪真嘅咧？即係如果我以我理解以我理解啫，呢啲全部都係真，係真係有另一半嘅。即係你唔好話喂，我淨係見到眼見嘢就係真，唔係啊，眼見嘢即係硬件嚟嘅啫。佢嘅底層咧有一個運作模式啦，所謂道啦，以道教嚟講係一個道啦。而以硬件軟件嚟講咧，佢係一啲軟件嚟嘅。軟件咧係同硬件有關嚇，有係生於無，咁亦都咧你同你個意念控制亦都有關，即係其實你可以控制你嘅意念咧變成一啲實物係可以嘅，而實物咧又會影響翻嗰個虛無，即係兩者係互相咧係有關聯，不過個關聯咧就唔係咁易察覺得到，大部分人咧只係睇到一半嘅啫。咁所以你話有冇呢啲鬼神學説啊？有冇嗰啲嘢咧？我絕對係相信有。咁當然啦，係我有啲唔同嘅經歷經過先知道呢啲嘢啦。咁啊有機會我再慢慢分享啦。咁我之前啲片都有嘅，咁你都係抄翻嚟睇啦。咁有位朋友仔咧就喺其中一段咧就話想要聽多啲。咁我嗱。而家記住，如果你邊段片你想知多啲嗰啲內容咧，就喺下邊留言，我先睇得到嘅。無論你幾舊嘅片，我都睇到嘅。你留 message 我睇到。好啦，佢就話我有一段咧，就係講咧，你唔若嗰個靈魂係太重嘅話咧，你上唔到天嘅。咁而道教咧係主要係希望想升天嘅嘛，修仙嘅嘛。咁又係有修仙呢樣嘢嘅，咁當然啦，你有人有個師傅帶你啦，當然你個前輩就唔係人㗎啦，即係仙遊咗嘅靈體啊，你可以咁講。咁佢帶你嘅時候咧，人咧就好多雜性啊，一路加咗落去咧，令佢嘅靈魂好重啊，其實重咗咧你就好難向上升。咁點樣可以減輕咧嗰啲負累咧？就係你要放得好開咯，即係你要當你而家見到嘅嘢都係幻境嚟嘅。而家其實真係幻境嚟嘅。點解咧？嗱，我好簡單解釋俾你聽。當你斷咗氣之後咧，你所有嘅物質世界都同你冇關㗎啦，你已經撤離咗，你係個空間已經轉移咗。佢唔係冇咗喎，佢即係入咗第二個空，去第二個維度，即係呢個維度係喺呢個 3D 嘅世界高一維，上咗呢個維度咧，你就已經斷咗啦。咁你所有你之前留落嚟嘅所有物質啊、錢啊、地位啊、名譽，其實冇晒嘅，因為你消失咗喺個 3D 嘅世界，你已經進入咗 4D 嘅世界啊嘛。咁所以你咁着緊做咩？係咪先？即係好多嘢咧，你要當係一個故事咁睇咯。佢即係一個遊戲。遊戲終結嘅時候咧，你冇嘢係留得低嘅，所以嗰啲嘢全部都係假。所以但係我哋點解要以假修真咧？咁我就係要收個心嘅啫。所以你話攞到嗰啲嘢冇用嘅，所以你要放低個慾望。你點樣能夠放低個慾望咧？就係人生嘅一個好大嘅課題嚟嘅。咁希望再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希望大家留下言俾啲意見，究竟呢個 channel 應該點樣繼續落去？咁就同埋玄學嗰邊咧，嚟緊可能我會 podcast 合作啦，或者喺呢度放一啲片咧，係同一位重案組嘅探員合作嘅啦。我而家唔知啊，我啱啱今日有個師姐同我傾開偈，佢話想揾我合作。開啲節目，佢哋都想開台，或者我會幫佢一齊錄條片，開始咯。我而家唔知啊，因為乜都唔知㗎嚇。
佢哋啱搬咗 office，咁會係咩形式合作我都唔知啊，或者會唔會合作我都唔知啊，或者佢當佢邀請我嘅時候，我就錄一段喺度放俾大家聽，睇下大家有咩想傾咯，或者係一個烽煙節目啊，做 live 啊都唔奇嘅。我完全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啊。咁你記住密切留意住啦，記住訂閱啦，同埋多多分享呢個 channel 俾其他人睇下。同埋留意翻之前嗰啲片啦。如果你邊段你覺得係好有興趣嘅，就去留意去睇下。